什麼經得起苦楚？轉折變化不怕多。恨什麼真心去愛過？不要計較怎結果。怕什麼皮膚都擦過，還有心中的烈火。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日出天空這樣藍，煙花聚集亦燦爛。時短暫也燦爛，我們受傷，我們也強。風浪打造夢想，希望生活的人生沒遺憾。我哋結咗婚20幾年，點解佢要咁樣對我？我個婚姻有一個咁大嘅污點，我更加唔可以忍受。我一定要同佢離婚。咦，太太翻嚟啦？我家都就嚟散，仲執得咁乾淨做咩？抌晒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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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抌晒佢啊！冇啦，乜都冇啦。醒啦！你衫又唔換，被又唔冚，你講緊瞓好容易冷親㗎，好攰啊！係啊，好攰。我俾啲嘢你睇下，包你精神爽利。你睇下，上次係你喺北京嘅時候啊，睇呢對拖鞋啊，唔知幾中意啊，不過冇 size。呢次有啦，嚟試下。你知你着幾咁奄尖㗎啦，少少夾腳啊，你都唔得㗎嘛。睇下，睇舒唔舒服？得唔得？舒服。做咩鞋櫃啲痕唔見晒嘅？我叫咗阿蘭姐攞去抹乾淨啫。你唞下，我教水俾你沖涼。係啊。都係返屋企舒服。北京嘅車廠搞成點啊？搞掂晒啦，小問題啫。文雄，飲杯茶先啦。唔該。做乜今次嚟香港都冇通知聲啊？我呢次嚟就係為咗送呢樣嘢俾你。呢張相記唔記得呢棵樹啊？離我哋間舊屋好近嘅。我知道呢一間屋你一定中意。
文雄，本來呢間屋喺好多年之前就要送俾你，仲有好多説話都應該喺好多年前就要講。長平啊，我唔會再俾你離開我噶啦，我亦都唔會再做令我哋後悔嘅事。我係個男人，就等我哋做個決定啦。等我哋老咗，返老家一齊過。長平，你應承我，以後你就俾我照顧你啦。但係我要翻去加拿大嘅喎。做咩？你真係唔考慮返北京住啦？我要翻去加拿大買咗間屋先，咁先至翻到去北京住噶嘛。長平，長平，三欣，入嚟坐。文翰，嚟咗啦，請入嚟。頭先唔記得同你講，阿長平話要翻加拿大，想話請我食餐飯喎。我諗住費事個破費，咪叫佢上嚟食飯。阿蘭姐斟茶。其實我翻咗嚟香港咁耐，就煩咗你哋咁耐，真係好應該請你哋食翻餐飯嘅。我有啲手信，嗱，花旗參同埋有啲加拿大冰酒，唔值錢㗎，你哋唔好嫌平啊！大家咁熟，搞啲咁嘅嘢啊！三欣，多謝你嘅，你啲廚藝一流啊！平姐，你攞嚟呢隻冰酒啊，就夠好飲啦！我喺加拿大住咗咁耐咧，都未飲過咁嘅極品㗎。你住咗幾年啫，爹哋？平姨住咗20幾年，識嘅嘢嘅多過你㗎啦。原來平姨咁識飲識食嘅，但係我哋去加拿大，你要帶我哋去玩同食啊！阿平姨啊，呢次翻加拿大係賣屋嘅，翻咗嚟之後有排都唔翻過去啦嚇。乜你打算翻嚟同個女長住咩？我翻去加拿大搞埋啲手尾，就會去北京嘅。我估到。其實兜兜轉轉咁多年，到頭嚟都係發現北京呢一個地方最啱我。北京呢笪地方唔單止最啱你，北京仲有最啱你嘅人喺處。文雄嚟過香港揾我，佢將佢心裏邊要講嘅説話同我講咗。咁你點啊？我應承咗佢，我話等我翻去加拿大買埋間屋之後，我就會翻去北京。咁就好啦。文雄等咗咁耐，就係等呢一日。其實我一直都好擔心你身邊冇個人陪你。咁我咪要多謝你呢個媒人。阿姐，拜拜。個腦究竟諗緊乜嘢㗎？上次明明話翻去咧就同華文翰離婚，真係估唔到你可以翻到屋企，仲同佢煮飯洗衫，仲可以煮埋飯俾個女人食嘅。你係咪受唔住打擊傻咗啊？我一開聲，頭家就散㗎啦。你今日加我嘢嚟做乜嘢啫？你連對鞋夾腳都忍唔住啊！而家個女人登堂入室，完全當你冇到喎。你諗住可以就咁忍佢哋過世啊？如果一攤開咗就掹唔翻㗎啦！呢頭家唔係淨止我哋兩公婆㗎。咁你諗住就咁算啊？咁唔係點啫？唔通同個女人講咩？係。如果佢肯退出，我就當冇事發生過。佢唔一定肯㗎喎。如果佢唔肯，我就跟佢去加拿大。我去嗰邊同佢攤牌。咁我都希望佢走咗之後，以後都唔翻嚟嘅。記唔記得我哋上一次嚟呢度係幾時啊？記得喺國威臨清盤之前。每一次，如果你有咩嘢諗唔通，又或者有咩重大嘅變化，
你都叫我陪你上嚟呢一度，算係憶苦思甜也好，散下步清醒下頭腦也好。到走嗰陣時，咩問題都解決晒。今次你叫我陪你上嚟，係咪你有咩諗唔通啊？我係諗住平時我哋都可以得閒上下嚟食餐晏、散下步，唔使淨係掛住其他嗰啲嘢。其實我哋兩個都應該多啲兩個人嘅時間啦。呢一排我忙住華場嘅生意，你知啱啱開始，所以比較忙啲。等我上咗軌道之後，我就會多啲時間喺屋企陪你哋啦。上一次咪聽阿長平講話要返加拿大買屋嘅，我想跟埋佢去啊。係嘅，我呢一排冇咁多時間陪你，你過去都好嘅，順便睇佢有咩需要咯。你唔反對啊？你去玩，我咩事要反對？咁我同阿長平講㗎啦。好啊。入起心啊？我幫你啊。唔使，呢張咧叫連身被，係我哋公司嘅新產品，攞咗專利㗎。媽媽你睇下，嗱，佢被袋咧就有北鈕，被芯條邊咧就有個窿，對齊扣好佢咧，咁張被咧就唔會走位，一個人都搞得掂。估唔到你而家做家頭細務仲叻過媽媽。咁如果媽媽第日搬咗去北京，都唔使擔心你咯。使乜講？媽媽，你搬去北京，你決定咗啦？文雄前2日嚟過，原來佢喺北京已經幫我買咗間屋啊。咁咪好咯，我都話你哋兩個應該俾機會大家噶啦。咁我呢張連身被就送得夠應景啦。媽媽，快啲試下睇下舒唔舒服？好啊。哎呀，點啊？咦，幾舒服喎，仲好暖添。啊，係啊，我要話俾你知，過2日我要去加拿大。你阿爸失咗蹤都滿7年啦，加拿大嗰邊打電話過嚟話我哋間屋可以賣。我諗好㗎啦，間屋賣咗之後咧，嗰啲錢翻嚟你就拎去還債，還得幾多得幾多。唔好講話啲錢唔夠還債啊！就算夠我都唔會要，啲錢係你㗎嘛，你應該攞嚟傍身。唉，最衰我呢排咁忙啦，又陪唔到你過去。其實你陪唔陪我過去唔緊要㗎，不過千祈唔好為咗太專心做嘢而忽略咗其他方面喎。你而家同振邦點啊？切，做咩無端端講起佢嘅啫？哦，我知啦，你梗係擔心你個女冇人照顧。放心喎，你個女封咗盤啫。如果我放盤啊，大把人撲埋嚟啊！咁我對自己個女咧都有10足10嘅信心嘅。唔好講呢啲啦，媽媽，你去加拿大有排都唔返㗎啦。今晚我哋一於孖鋪傾天光。好啊。其實我哋兩母女咧都好耐冇試過咁樣傾通宵啦。咩兩母女啊，兩姊妹先啱。嗱，我唔理啊，今晚咧你一定要講俾我聽，你同文雄叔以前啲嘢。文雄冇得好講嘅，佢係我同學嚟㗎。咁幾時開始有感覺嘅啫？冇開始過。誒，振文，收工啦！振文打乒乓波？唔去啦，我買戲飛同倩倩睇戲。睇咩戲啊？大話西遊。嚇，周星馳嗰部啊？係啊，啲飛好難買到嘅喎。我排咗成日隊先買到2張飛啊！倩倩。啊？誒，做咩着住呢套衫嘅？你唔係收工啦咩？小張個仔病咗，我去替佢個位啊！嚇！我買咗大話西遊戲飛，等住同你睇戲㗎。你可唔可以揾人替你啊？而家成間廠上客都忙住趕工，邊有多餘人手喎？我幾日前都嚟幫手啦。你話你想睇呢套戲嘅？我排咗成日隊先買到飛㗎。係，但係而家冇辦法咧。啊？喂！前邊咧，過去啊！
仙，仙仙，我知道你嬲我，咁樣啊，等到新新達標之後，我再陪你好冇？得啦，我知你好攰，今日仲要捱通頂，特登帶啲嘢食俾你㗎。多謝。進步，過嚟啊！特登買俾你㗎。嚟，大家辛苦啦！我帶啲嘢食俾你哋啊！預祝順利完成任務，大家努力！大家落力啲，快啲啲做嘢！好。我哋上個月每日都有新車陸續運送到你指定嘅經銷商度，佢哋都驗收過，表示好滿意。我哋車場嘅鋼架全部都符合美國汽車協會 J410C 嘅標準，能夠轉危為機，都算你哋有啲本事啊！有魏生喺度，自然有機會咯。係咪有啲失望啊？點會咧？我而家都唔知幾欣賞你哋，改革得咁快，質量同產量都全面提升。我戥你哋。咁耐唔翻嚟，周圍都冇乜點變到。世事啲嘢就係咁噶啦，你預咗佢會變咩？偏偏佢就唔變。你諗住佢唔會變嘅，不知不覺間已經變晒。誒 ，Hello 榮太。咁快就揾到人嚟睇屋咯喎！係啊，咁啱揾到開大廈喺度附近睇屋，咁啊知道你今日翻嚟，咁啊特登過嚟碰下運氣咯。等我介紹下，汪小姐。少芬，大嫂，點解你會嚟咗加拿大嘅？你哋識㗎？哦，阿少芬係文石嘅前妻，魏長平小姐咧係阿文翰嘅舊同學嚟嘅。哦，咁巧嘅又會。
咁咪仲好啦，原來大家都係自己人，仲容易話為啦。係咯，咁你唔使喺度都得啦。我有咩問個屋主咪得咯。傾成咗，我打俾你。好啊好啊。咁啊榮太，咁我將個客交俾你啦嚇。唔該你啊。你呢度嘅地方都幾好喎。多謝。不如你哋兩位坐下先，我去沖壺熱茶出嚟，一陣間再同你哋上樓上睇下。好啊，唔該。你唔好話俾我聽，你真係咁巧過嚟睇屋啊嚇？睇咩屋啊？我個私家偵探啊，幫我揾到一份好重要嘅文件，我一定要親身飛過嚟攞俾你睇嘅。係一份遺囑起草嘅影印本，你自己睇。華文漢將佢所有嘅財產都俾咗韋長平啊！冇可能。文翰唔會咁做嘅，佢唔會㗎。好彩而家未簽名咋，你都仲有機會。快啲返香港同華文翰離婚啦！離婚？梗係啦，除非你想俾個女人吞晒你華家啲家產，同埋趕你三母子走。如果唔係，你就快啲返香港，入稟法院要求分家產。咁華文翰就唔可以喺呢段時間喺度立呢份遺囑啦。你仲諗咁多？你就算唔為自己啊，都要為啲仔女着想啊嘛！快啲返香港啦，唔好諗咁多啦。唔好啊，千祈唔好俾佢知道，你知道有呢份遺囑啊！誒，飲茶啦！啊，唔該晒。湛欣，你唔舒服啊？唔知係咪 jet lag 咧？誒，其實你呢度咧地點又咁好，裝修又仲咁新，做咩要買啫？諗住返香港落地生根啊？你估啱咗一半。雖然我個女而家喺香港做嘢咋，但係我始終都覺得北京嘅生活啱我多啲，而且喺北京仲有好多我美好嘅回憶。北京好啊！哎呀，我隔離隻狗唔知點解吠得咁緊要嘅，你哋坐下先，我出去睇下。你睇下，人哋咩都部署好晒啦，你仲喺度太慢板，你仲唔即刻返香港？再遲一步你就後悔莫及㗎啦！你真係要我而家即刻返香港？哎呀！嗱，你打呢個電話，佢就會送機票去機場俾你嘅。跟住你返到香港咧，你就揾呢個律師。佢係我相熟嘅律師嚟㗎，佢可以盡快幫你搞到離婚嘅手續。呢度啲嘢我會幫你搞掂。快啲啦，行啦好。咁電話聯絡咯，聯絡啊，走啦。Hey Bobby, what you doing here? Go away! 狗啊真係好有靈性啊，最識分咧就係好人同壞人，唔好以為裝模作樣就呃到人哋啊。Bobby, stop! Bobby, come! Come! Come here! I'm so sorry. 唔好意思，隻狗係隔離屋㗎，成日都中意過嚟玩嘅。不如我同你上去2樓睇下。唔使啦，我諗我都冇興趣買呢間屋。咁唔緊要嘅，買屋嘅嘢梗係買啱自己心水先啦。咁我哋陪湛欣飲埋杯茶啦。湛欣佢走咗咯喎。走咗？佢係咪唔舒服啊？不如我陪佢睇醫生啦。佢個人咧就冇唔舒服，佢一心就好唔舒服啦。你都真係好識做戲喎！你講乜嘢啊？你自己做過乜，心知肚明啦。少芬，少芬，究竟發生咗咩事啫？你做咩會咁講嘢㗎？而家都得翻我同你2個人啦，你仲喺度做戲俾邊個睇啫？我最憎就係你啲破壞人家庭幸福嘅衰女人。衰女人？我真係唔明你喺度講緊啲乜嘢啊！我真係好戥啊大嫂唔抵，你因住一有報應啊！湛欣，件事同湛欣有關，發生咗咩事啫？湛欣，我翻嚟執埋幾件衫，咪出機場噶啦。係啊，好快就見到。
我親自出馬啊，梗係搞得掂啦。翻嚟香港慢慢先講。大嫂，你做咩仲未走㗎？點解你要咁做？點解你要偽造一份假嘅遺囑嚟挑撥我同文翰？我邊係挑撥啫？咁佢哋兩個真係有路㗎嘛？我啱啱先見過長平，佢親口話俾我聽，佢去北京係同阿文雄響埋一齊，佢同文翰根本上係清白㗎。嗰個女人講嘅你都要信嘅？我唔信佢，唔通信你？我都打個電話俾阿文雄，佢亦都話咗俾我聽，響北京買嗰層樓，佢係要同阿長平響埋一齊。根本上所有嘅嘢都係你一手一腳搞出嚟嘅，你無非都係想向阿文翰報復啫。我當你係好姊妹，你咁樣做實在太過分啦你！唔該晒，唔使客氣。真係對唔住啊！我誤會咗你，仲搞出咁多嘢添。其實講真啦，我都冇諗住同文雄會有咩結果嘅。不過北京始終係我嘅故鄉，我諗點都好啦，我都好希望喺嗰度終老。咁而家既然有個伴咯，咪可以開開心心過埋下半世咯。文雄係個好男人嚟㗎，佢一定會對你好好嘅。我知道。所以我應承佢翻去北京住，所以你就翻嚟呢度買咗間屋，然後翻去北京度落葉歸根。其實呢間屋咧係我先生㗎，佢失咗蹤，啱啱滿7年。咁有關當局通知我話可以賣啦，咁我而家咪翻嚟搞埋啲手續咯。你先生係失蹤唔係死咗咩？點解一路都冇聽你提嘅？呢啲唔開心嘅嘢我都唔想提。但係我同秀峰對於揾唔揾得翻佢都唔抱好大嘅期望。我哋咧就係做埋親戚啦。嗱，如果以後有啲咩唔開心嘅事，記得話俾我聽啊！幫得到嘅，我一定幫你。橫掂都未想瞓住，不如講下你同文雄以前啲嘢俾我聽啊！你講文革時期我哋上山下鄉嗰啲嘢啊，好凄酸㗎。哇，好凄酸都可以擦出愛火花，認真唔簡單噃！哇，你真係識變戲法㗎，咁多嘢食嘅。Bobby, come here. Bobby, stop. What are you doing? Bobby, come here. Come on, Bobby. Bobby, come on. Stop it. Come here. Come on, Bobby. Oh my God.喂。係啦，文翰。早晨。長平出咗事啊！出咗咩事啊？長平涉嫌謀殺佢老公，俾加拿大警方拉咗返差館啊！文翰，文翰。喂，秀峰，媽媽，做咩喊啊？發生咩事啊？秀峰，揾到你阿爸啦！佢哋拉咗我啊！點解拉你嘅？邊個啊？係咪警察啊？咁阿爸咧，係咪佢做咗啲乜嘢啊？佢原來死咗。咩話？
我都唔知發生咗咩事。佢哋話我殺咗人喎，受風啦，我好驚啊！我好驚啊！唔使驚啊，可能我哋搞錯啦，唔好喊啦。玩到媽媽佢同公司告㗎，我即刻去訂機票同你去加拿大。咁你幫我睇住受風啦，我即刻趕過嚟加拿大同你哋會合啊。拜拜。振波，件事唔係真㗎係嘛？我唔知點解又搞成咁啊！長平殺咗自己老公，一定係搞錯咗。咁你打算點做啊？而家最亂嗰個應該係受風，我點都要陪喺佢身邊。我幫你訂機票啊！咁車廠方面，你幫手睇住啦。你放心啦，但係廠長嗰方面，等我通知佢。二叔咧，我有重要事同佢講嘅。係咪長平啲嘅事啊？大伯啱啱話咗俾佢聽。媽，見唔見到我本護照啊？我同你收埋咗啊，我去攞。快啲！究竟發生咩事啊？點解會話長平殺咗人？咪係條屍都埋咗咁多年啦，點會冇人知㗎？我都唔知發生咩事，我都唔明白。大哥喺電話度又唔講。我哋而家最緊好冷靜，睇下點樣可以幫到平姨。振波講得啱，而家最緊要係救長平出嚟先。放心，李叔，我叫咗炳儀訂機票。哦，咁樣啊，振波，你快啲去叫佢幫你去辦，我搞掂簽證，即刻去揾你哋啊！點啊？簽證批唔批？仲未知啊，話要等幾日，佢哋再通知我。爸，幾日時間啫，都唔係好耐。再講啊，平姨嗰邊仲有咁多人睇住，你放心啦。我硬係有啲不祥嘅預兆咁。爸，唔好諗咁多啦，件事可能冇你諗得咁差咧。希望老天保佑，長平平安無事啦。我已經託人揾咗律師，無論如何都唔會俾你媽媽出事嘅，你唔使咁擔心。受風唔識嘛？有咩同你一齊撐？Excuse me, I would like to visit my mother. Wai Chang Ping, please. Okay. Please fill up the form and wait. 你哋嚟咗啊！阿媽，咁我都定啲。我媽媽點啊？佢成個人落晒形啊！我都好擔心佢。究竟發生咩事啫？哎呀，點講咧？我嗰晚喺佢屋企度同佢傾偈傾通宵，天光嗰陣時俾隔離隻狗吠醒咗，我哋走去後花園睇啦，隻狗掘咗個大窿喎，仲突出隻人手添，我哋驚起上嚟咪即刻報警咯。啲警察嚟到之後，就喺嗰度起咗副人骨，而且話化驗咗之後，仲證實咗係你爹哋啊！咁都冇理由拉咗長平㗎。我都唔知啊！佢話佢係最後一個見佢嘅人，而且嗰副骸骨係喺佢後花園度發現嘅喎。真係唔知點解會咁㗎。Miss Wing? Yeah. This way, please. Excuse me. Mama. No contact, please. 媽媽，究竟發生咩事啊？點解佢話阿爸條屍埋喺後花園嘅？秀峰，你要信我，我冇殺人。你出去話俾佢哋聽，你阿爸唔係我殺嘅，我冇殺人。我知啊，我知媽媽你冇殺人啊。你放心，你唔會有事㗎，我一定會帶你出去。咁你知唔知阿爸點解被殺啊？我唔知啊，我諗極都諗唔到邊啲人會殺你阿爸，仲將條屍埋喺我哋後花園。會唔會係阿爸有咩仇家咧？佢外邊嗰啲嘢我一啲都唔知嘅。自從佢生意失敗之後，佢成個人都變晒。佢翻到嚟咩都唔會同我講嘅。但係
佢哋話你係最後一個見阿爸嘅人，所以先懷疑你。唔係我做嘅，秀芳，唔係我做嘅。我記得我嗰日放學翻到屋企，你話俾我聽，阿爸佢唔見咗，跟住我哋就冇見過阿爸啦。嗰日佢又係好似平時咁，飲到醉醺醺翻嚟，翻到嚟大吵大鬧，要揾人出氣。嗌拳你都唔認，你當我死嘅？你而家就當我死㗎啦！你心目中仲有我嘅，你一直都係掛住你嘅舊情人，你嘅衰婆黑住我，我今日唔打死你唔得，死你！唔好打！哎呀！你唔好走你！走！喂！唔得啦咩？開門！開門啊！我就出嚟啊！我就匿埋，攞你嘅命啊！唔敢出去。媽媽，我翻嚟啦，我喺廚房啊。媽媽，我知你去完旅行翻嚟，整啲牛扒等你啊！媽媽，我去咗旅行幾日，阿爸佢有冇喐手喐腳啊？媽媽，隻手瘀晒嘅，係咪阿爸佢又打你啊？你阿爸佢嗰日成個人好似癲咗咁樣啊，嚇到我將自己鎖喺房裏邊，唔敢出嚟。後尾好攰，瞓着咗。但係我第日起身，我已經唔見咗佢，佢都唔知去咗邊，幾日冇翻過嚟啊！阿爸佢唔見咗。Miss Wing? Yeah. I'm sorry, the application has been rejected. You can't bail your mother out. Why? She's innocent. You must let her go. Sorry, we can't help you. 梅小姐，我姓鄧，係負責你爸爸單 case 嘅。點解我唔可以保釋我媽媽啊？我哋警方啱啱入稟法庭，正式控告圍長平女士謀殺丈夫榮喬生。我媽媽冇殺人啊！我媽媽真係冇殺人啊！你點解要告佢啊？你哋有咩説話同翻你哋律師講啦，我失陪。放咗佢啊！我媽媽真係冇殺人㗎！冷靜啲先啦，點算啊？揾律師，關律師請坐。好，呢次辛苦你。喂，我係魏長平個女啊，關律師，今次我媽媽真係靠晒你啊！我會盡力叫為。關律師，魏長平我識咗好多年，佢個為人係點樣我好清楚。佢講説話都唔大聲一句嘅，點可能殺人呢？呢次無論如何，你一定要幫佢打甩呢場官司啊！係啊，我媽媽真係無辜㗎，你今次真係要幫佢啊！係咧，我諗極都唔明點解警方會懷疑佢殺人先得㗎。我哋聽下關律師點講先啦，好冇？現階段嚟講，證供對魏女士相當不利。根據警方資料顯示，響魏女士大屋後院發現嘅屍體已經證實係被告失蹤多年丈夫榮喬生。根據驗屍報告嘅推斷，死者係身中多刀身亡，死去大約7年，同報稱失蹤嘅時間吻合。警方發現喺屍體旁邊有一把兇刀，兇刀經過化驗之後，證實上邊有韋長平女士嘅指紋。冇可能，一個弱質嘅女人點有氣力去拮一個男人拮咁多刀先得㗎？兇手一定另有其人。如果兇手真係另有其人嘅話，兇手喺行兇嘅時候攞咗廚房把刀，咁上面有平姨嘅指紋都唔出奇㗎。都有呢個可能，但係有另一樣嘢對魏女士係好不利嘅，就係佢有殺人嘅動機。但係長平同我講，佢同佢丈夫嘅感情好好㗎，佢殺人有咩動機啊？根據警方嘅記錄，死者生前經常飲醉酒、虐打老婆，夫妻感情一向好差。過去咁多年，曾經有3次收過佢哋屋企求助嘅報告，而報案嘅人就係魏女士嘅女榮秀峰。所以警方有理由懷疑魏女士因為受唔住長期嘅毒打而作出反抗，殺死佢嘅丈夫。唔會，我媽媽唔會殺人㗎。唔好意思啊，有啲唔舒服，失陪。秀峰，秀峰，我去睇下佢。點解會咁㗎？點解會搞成咁㗎？因住凍親啊！你而家唔病得㗎，平姨好需要你㗎。我一定唔會俾自己諗。
我一定要平安帶媽媽返香港。發生咁多事，我真係驚你受唔住。自從阿爸嘅生意失敗之後，佢淨係識得飲醉酒同埋打媽媽。有時我見到媽媽佢眼又瘀，面又腫，我個心真係好痛。嗰陣時我真係有諗過想殺死阿爸佢，估唔到阿爸而家真係死咗，我個心又好難過。我係咪好矛盾？咁嗰個始終係你阿爸，點都有份親情喺度，難過好正常。佢在生嗰陣，媽媽為佢已經受咗唔少苦㗎啦。估唔到佢死咗之後，佢都仲要害到媽媽佢，俾人告佢謀殺。究竟係咪媽媽前世欠咗佢啲乜嘢啊？如果係，咪等我還咯！我真係唔想見到媽媽佢再為佢受苦啊！你唔好亂咁諗嘢啦，平姨佢唔會有事嘅。媽媽佢成世人都未有好日子過過，點解阿天要咁樣對佢？究竟佢做錯啲乜嘢啫？平姨佢咩都冇做錯，我真係唔明點解佢會呃我哋，話佢生活過得好好。阿爸個人好偏激㗎，當佢知道媽媽當年係失於一個舊情人，所以先嫁俾佢，佢就開始飲酒，就成日喐手喐腳。佢一路都以為媽媽嘅心入邊冇佢，但係其實媽媽嫁咗俾佢之後，就一心一意咁對佢，只係佢唔信媽媽。仲成日咁樣對佢。